有冇試過出於好心去關心人，最後反而搞到大家都唔舒服呢？我最近讀到一句說話，覺得好入心，好想分享俾你。懸崖嘅邊界好清晰，所以大家唔會行得太近，但係水嘅邊界就好模糊，所以好多時反而會好容易出事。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其實就係咁，好多時我哋以為嘅熱情，如果失咗分寸，就變咗做打擾；我哋以為嘅關心，如果越咗界，就會變咗做負擔。每個人心裏邊都有一個屬於自己嘅安全距離，唔好擅闖人哋嘅世界，亦唔好隨便鬆開自己嘅底線，永遠唔好高估任何一段關係。呢一種知進退，識得深淺，係成年人最難得嘅清醒。身邊好多學員問我，點樣先可以由內到外活得輕鬆啲呢？其實除咗身體嘅代謝要通順，人際關係嘅代謝都好重要。保持適當嘅邊界感，唔係冷漠，而係一種成熟嘅修養，亦係對自己最高級嘅尊重。如果你最近覺得人際關係好攰，心裏邊失去咗平衡，唔好硬撐住。我整理咗一份10個邊界練習，揾翻心裏邊平靜同埋自我價值，留言成長送俾你。記得 share 呢條片俾嗰個成日幫人包底委屈自己嘅朋友，提醒佢值得好好被尊重。同 Beyond 一齊滋養身心。